隨住超強颱風華加莎逼近，佢嘅颶風區將會開始影響本港。華加莎會喺今朝最接近本港，喺香港大約100公里內掠過，對香港構成相當大的威脅。預料10號風球會維持一段時間。本港今朝會由偏北風逐漸轉為東南風，原本受遮蔽嘅烈風可能會變得更多風，市民需要保持高度警覺。今日天氣係會持續惡劣，有頻密狂風大驟雨及雷暴，海係有極巨浪同埋湧浪，岸邊仲有機會出現遠堤浪添。東面同埋南面嘅海浪係尤其是嚴重，市民應該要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受到風暴潮影響，今日本港沿岸增水可以達到2米，喺大約6點後就會開始上升，而且喺早上較後時間至今日下午初時達到最高，普遍係可以達到開拓基準面以上大約3.5至4米，而吐露港水位更可以高達開拓基準面以上4至5米，而溫度就係4.96米啦。華加莎已經係非常接近本港，而家已經集結喺180公里內，預計要100公里內掠過，大家要留意啦。10號颶風信號都係生效㗎啦，大家要留意啦，大家